60後退休生活阿喵啊，我哋又去旅行啦！今次我哋去邊？我哋去南疆。但係點解去南疆我哋會坐高鐵嘅呢？因為今次咧我哋就去白雲機場嗰度坐飛機去喀什，然後跟住咧就喺南疆一路玩到去烏魯木齊，所以我哋就要坐高鐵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出發啦，行啦！我哋今次咧都係揾西安旅行社嘅朋友協助策劃10日嘅行程，湊合20個親友包團，團費7700蚊，機票費用咧就3880蚊，去程咧就由廣州白雲機場飛喀什，回程咧就由烏魯木齊飛香港。由於去程起飛地點就係廣州白雲機場，我哋各個團友咧採用自己嘅方法去白雲機場嗰度集合。我同老公咧就選擇喺西九龍出發，坐高鐵去廣州東站。去到廣州東站咧就再轉乘地鐵3號線去白雲機場。我哋唔選擇喺香港直飛西安，再轉飛喀什咧，係避免航班延誤而影響轉機嘅安排。但係咧俗語講得好啊，人算就不如天算啊！當我哋順利辦好登機手續之後，興高采烈咁樣喺候機室準備上機嘅時候呢，聽到廣播話因為天氣惡劣，所有航班唔能夠起飛啊！我哋所乘坐嘅航班原本係下晝3點半起飛嘅，而家要延誤到晚上7點20分，之後再延至晚上嘅10點30分起飛啊！大家喺百無聊賴嘅呢，就喺度玩手機啦，瞌眼瞓啦，甚至有朋友喺度做運動嚟打發時間啦。機場方面咧就好努力咁同我哋解決食嘅問題，喺客服櫃位咧就派飯盒啦、方便麵啦、八寶粥同埋水，最後咧甚至連飛機餐都出動埋啊！你睇下排隊嗰條人龍長到睇唔到尾巴㗎。我喺機場咧就用咗32蚊買咗一份雞蛋煎餅，好貴啊，但係好味。由頭先坐滿晒人，去而家9點半鐘，已經啲人走晒啦，起飛晒啦，呢一邊得翻我哋啫。去武漢啦，嗰啲都走晒啦。A few minutes later， 終於由3點半等到10點半，我哋就可以排隊登機啦。爬頭位擔凳仔，到機啦，行咯！晚上好，晚上好，欢迎请晚上好，欢迎您，欢迎乘机。我哋雖然喺夜晚10點鐘登上機艙裏邊，但係由於太多飛機等起飛啦，最後我哋係排到去凌晨1點鐘先可以正式起飛啊！但係由於天氣仍然唔係好穩定，所以咧成個飛行過程裏邊咧，飛機都係不停咁樣喺度晃動嘅。喺無驚無險嘅5個小時咧，我哋最終係朝頭早7點鐘到咗喀什機場。不到喀什不算到新疆，冰山之父慕斯塔格峰啊，可德洛陀啊，4A 級紅海景區啊！我哋雖然好攰啊，但喺行李帶附近睇見呢一張大海報，大家都興奮到不得了啊！不停喺畫布前面拍照留念。另一邊廂，我哋嘅領隊麥先生同埋導遊扎提咧，就喺機場辛苦咁樣等咗我哋1個晚上。當我哋行出機場嘅時候咧，導遊扎提咧就為我哋每人送上一束新疆嘅特產棉花。麥先生同埋扎提咧，都係我哋舊年6月去北疆旅遊時嘅無敵組合嚟㗎。由於上次去北疆嗰陣時實在太好玩啦，所以喺行程嘅尾聲咧，我哋已經立即預約咗佢哋2個人策劃我哋今次嘅旅程啊！舊相識重聚，大家特別開心啊！上到旅遊巴之後咧，領隊麥先生咧就每人派我哋3款嘅水果，細心又窩心啊！大約20分鐘嘅車程，朝頭早8點半咧，我哋就到咗酒店啦。入到去酒店嘅大堂，大家見到咁輝煌嘅裝修，個個都哇哇聲啊！首先分配好房間，上房梳洗之後咧，就去餐廳度做食早餐。食完早餐，我哋就立即出發，開始我哋第2日嘅行程啦。阿麥生話咧，同我哋升級晒啊！啊呢度到啦，到啦，好，開門，好，哇，係阿麥生中意嘅風格啊！夠晒傳統。
白色咯。我哋記唔記得上次我哋喺青海啊，都係白色㗎。佢個單人床唔係好大張，係啦，有2張梳化書台。呢個係電視機櫃，有4支水。哦，佢有浴缸同埋係有企缸㗎，好新淨喎。但係呢個唔係智能馬桶嚟嘅。Hello， 老公。啊，有個雪櫃有嘢飲㗎喎，依家要俾錢啦。我哋簡單梳洗之後呢，就立即去酒店嘅餐廳度食早餐。佢嘅食物種類都非常之豐富喎，有新疆嘅傳統美食、港式嘅點心、乾果、西點，仲有沙律啦，同埋唔同款式嘅乳酪喎，仲有麥片啊、果汁啊、煎蛋、湯粉麵，同埋好多嘅配料。華夫餅連呢個煎餅果子都有喎。第一餐嘅早餐已經咁豐富啦，如果全部都食晒，連午餐呢都會食唔落啊！水果只有2款，仲有啲點心啦、西式嘅早餐啦，蔬菜類都好多喎。最後我都係選食咗一碟簡簡單單嘅早餐。食完早餐呢，我哋就開始南疆嘅第一日行程。第一站嘅就係去喀什古城，之後清真寺、喀什西城同埋香妃園。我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，請俾個 like 我，同埋分享出去。未訂閱請撳訂閱掣同埋旁邊嘅小鐘仔，我有新片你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㗎啦。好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